話說咧，頭先約咗人開會咧，咁我坐咗9個字咧，嗰條友都未到，咁我真係嬲嬲地，我真係頂唔順，我走先。我覺得咧，而家啲人咧約人咧，真係黐線嘅大佬。而家仲要俾我知道啊，因為我擺低咗2個同事咧，同佢開會，跟住我打翻俾嗰個同事咧，原來佢係遲咗個半鐘。我話準時係基本，係嬲啊！真係唔係講笑，大佬你憑乜嘢可以遲個半鐘咧？係咪？大家平起平坐，仲要我俾錢你使嘅喎。咁點解你可以遲咁耐咧？我唔明啊！大家可唔可以講俾我聽啊？而家啲人係咩事啊？係嘛？喂，我準時，我就算去玩我都係準時嘅。約人12點就12點，6點就6點，係嘛？甚至係早到啊！做人係應該要準時，你遲咩到啫？你咁巴閉咩？係咪啊？就算你國家主席，你都唔會遲到啦，係嘛？因為我哋即係嗱，我係舊嗰脱啊，即係我係一定準時。我約任何人都係一樣。究竟係個世界變咗啊，定話我冇變呢？其實係點樣呢？大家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呢？你作為一個做生意嘅人呢，你更加需要嘅係準時。